尼貝街6號，從城市變奏到不存在的城。呢一本書咧係以多元地域作為背景，既有紀實散文，亦都有虛構小說。其中書名嘅篇章記載咗尼貝街嘅歲月流變，掀起咗具故事性嘅生活感悟。至於內地嘅書寫旁及上海，喺古今交融之中彰顯城市嘅魅力，繁華但永遠不眠。仲有台灣地景同埋家庭聚合嘅意義，加上日本蘊含嘅專屬文化體察等等。而最終章名為那個不存在的城，其中探討咗命運追尋，由眾多嘅地區同埋人物嘅不同經歷，主題交織之中遍尋同埋勾勒咗生活日常同埋不尋常，從而解讀咗生命自有嘅心碎同埋內蘊。